嫲嫲，我今日要食好多點心，蝦餃啦、燒賣啦、叉燒包啦、牛肉腸粉啦，仲有我最鍾意食嘅灌湯餃添啊！你唔好亂點喎，成日眼闊肚窄，食唔晒又嘥晒啲嘢。唔緊要啦，細路仔係咁噶啦。今日阿嫲請你食，你鍾意點咩就點咩，最緊要開心啊！奶奶，卓永已經咁肥，唔可以食咁多嘢噶啦。阿偉細個嗰時，我都係咁養大嘅啦。細路仔要食多啲嘢先識高噶嘛。你成日講埋呢啲嘢，細路仔都唔開心啦。卓永，你點啊？幫阿嫲點咗個馬拉糕添啦。奶奶，而家同舊時唔同噶啦，唔可以咁縱容啲細路噶。你嗰啲方法過咗時噶啦。唉，你食咩啊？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快啲落單啦！如果你係陳太，你會點樣回應呢？